雀巢鳩佔，雀巢鳩佔。好啦，我哋解釋下俾你聽，點解呢一個成語係點樣嚟嘅先。雀呢個雀係一種雀仔嚟嘅，佢唔係，點解唔係寫雀鳥個雀喎？佢本身就係一種雀嘅品種嚟噶 ，OK？佢本身係喜鵲嗰隻雀仔叫名，佢嘅巢雀巢啦，係咪？鳩佔呢隻鳩其實咧就係一種雀鳥嚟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句成語呢？嗰隻雀仔咧就係好似呢一隻咁嘅，香港常見嘅雀仔嚟嘅，其實都係。你咧成日喺條街咧，會唔會見到類似啲好似啲鴿啊咁樣嘅雀啦？佢咧同佢好似樣，你乍眼睇咧以為係同一款，其實係唔同嘅。你可以留意下咧，佢哋頸呢度咧有一條好似頸巾咁樣咧，有啲斑點嘅。佢呢個品種咧就叫做斑鳩。佢咧就好中意霸佔人哋嘅雀巢地方去生蛋啦，當成係自己嘅雀巢一樣，所以咧就會有呢一句成語雀巢鳩佔。雀巢鳩佔就係因為咧佢係一種好懶嘅雀仔啦，成日都去霸佔人哋嘅地方啦，生蛋啦，搶咗佢人哋嘅雀巢，所以咧先至會有呢一個成語嘅衍生啦。我哋睇下佢嘅意解釋先。喜鵲窩被斑鳩佔據了，比喻為強佔別人的地方或位置，就即係同呢個雀仔我頭先講嘅一樣啦。將人哋嘅嘢霸嚟用，好似自己嘅一樣當成，夾硬搶咗人哋嘅嘢當成係自己嘅一樣，明唔明白？我哋睇下例句啊。媽媽買了一張新書桌給我，怎料妹妹雀巢鳩佔，每天都在我的新書桌上做功課。個意思就係、正常，我媽咪買咗張書台翻嚟俾你啊，係全新啦，哇，特登係買俾你用嘅。但係咧，細佬每一日咧都喺嗰度做功課，當成係佢自己嘅一樣，係咪啊？即係霸咗佢嚟用，變成佢自己，咁樣叫雀巢鳩佔，明唔明白？好，下一句到你讀。這個座位是我讓給這位婆婆的，可是她卻雀巢鳩佔，實在太過分了。係啦，即係話個位本身咧，呢個人我讓咗俾個婆婆坐嘛，係咪？但係咧，佢就當咗係佢自己個位，即刻就坐咗落去霸咗佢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強佔咗人哋嘅嘢，當成係自己嘅，明唔明白？OK。